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陳小姐啊。今日嚟到元朗公園南路呢個地段，以低密度住宅嘅重點呢，呢兩個屋苑呢亦都係可以養寵物嘅。你亦都知道啦，香港人生活節奏亦都係急速，不少人呢都想居住遠離煩囂嘅地方。正呢個位置啱晒大家啦，想住得舒適，可以寧靜寫意生活，你哋認唔認同啊？講到咁多，跟住我鏡頭睇睇啦。好啦，咁我對咗呢個曉翠峰嘅平台花園啦，咁兩邊亦都種植咗矮小嘅花花草草，咁亦都可以上到綠色嘅植物。好，一邊呢，我哋去呢個住宅單位睇睇啦。嚟緊呢，我會介紹3房1廁嘅，咁佢實用率呢係667尺。咁而家我由露台呢個位置呢，咁望翻到呢個係長形開積嘅客飯廳啦。咁你見到一個好大型嘅3至4人坐嘅巨型梳化。咁呢個梳化位啦，咁隔離係電視機位啦，咁而望翻個露台景觀非常之舒服嘅係來源池景，咁有一種度假 feel 嘅，你哋覺唔覺得呢？可以令到人呢盡情放鬆。咁到呢個位置呢，屬於客飯廳啦，咁可以擺一個餐桌，4至6人都 OK 噶。咁後邊呢一個 L 型櫃啦，咁個設計都好特別，一格格咁樣。咁到嚟呢一邊啦，咁係屬於緊廚啦，咁啊個人都好中意嘅。咁亦都有個窗，有時洗菜嘅時候呢，都悶悶地望下出邊嘅景觀，都好舒服噶。咁我哋轉個身後邊啦，咁呢個位置啱啱廳位同房間之位咧做咗一個趟門嘅，你哋睇睇，咁啲冷氣咧就唔會走散得咁犀利啦。好啦，我哋首先介紹個浴室位先，咁浴室位咧咁係有一個明窗嘅，咁有個浴缸啦，有陣時浸浴都好舒服噶。嗱，呢個就窗口位，下邊個浴缸。咁我哋去房間都要途經呢個走廊位啦，3間房，咁佢哋呢3間房非常之實用嘅，咁你都睇到啦，一個大床同埋一個台都可以擺喺度嘅書台，咁景觀呢都係一致嘅，同客廳啊、房間啊3間都係內園景觀池景。咁業主呢就用中間呢個房間呢做咗呢個衣帽間嘅，你睇個衣櫃幾大。咁有個大窗啦，咁個光線亦都係好足夠嘅。咁到最後介紹呢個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呢個位置呢，有個對流窗嘅，仲有一個大窗。你留意下張床非常之巨大噶，咁亦都3個人瞓都冇問題，超正。好啦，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朋友仔，可以聯繫我。好，下條片見，拜拜。到最後記得訂閱、like、share，拜拜。好啦，而家我去咗另一個屋苑啦，咁呢個呢就係裕豪山莊啦，咁佢發展商呢係百里寶，而佢嘅年份呢就係1999年嘅，咁呢個屋苑呢亦都可以飼養寵物，
咁而家介紹呢個呢，就係3房1廁，佢實用率呢係553尺，唔使600萬啦，只需要518萬就可以買到啦。單位咧屬於全原裝啦，大家都睇到啦。咁亦都冇改動任何嘅間隔嘅。咁新買家買翻嚟咧，咁亦都要大執裝修噶啦。呢個單位景觀亦都唔錯噶，佢望翻對面呢就係公園景，咁亦都非常之寧靜嘅。咁好啦，咁我講到呢度為止啦。咁裕豪山莊頭先我介紹嘅曉翠峰啦，想睇呢兩個戶型單位，亦都中意養寵物嘅人士呢，咁其實嚟下不妨嚟呢度參觀下咯，都唔錯噶。好，咁有需要俾電話我，下條片見，記得訂閱點讚，拜拜。